屋企有冰箱嘅朋友就要注意啦，因為冰箱係擺放我哋成間屋企人食物嘅保險庫，所以冰箱咧係會影響我哋成間屋企人嘅運程嘅喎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下冰箱嘅擺放有咩講究啦。擺冰箱咧，前面就最緊要唔好對住一個煤氣爐，因為冰箱屬水，煤氣爐屬火，好容易咧就造成水火不容，咁樣煮出嚟嘅食物咧就會有問題嘅。古時候啊，如果咁樣喺個爐隔離度擺食物，啲食物都容易壞嘅。第二點咧就係冰箱係放食物㗎嘛，咁喺古時候咧就相當一個保險庫咁嘅作用，所以咧喺上邊咧係唔適宜有條橫梁壓頂嘅。如果有條橫梁嘅話，就代表住我哋好艱難、好有壓力咁解啦。咁如果又要係放冰箱，上面又咁啱有個橫梁，咁點辦咧？就好似我哋呢度咁樣，放個石頭喺上邊作為頂梁柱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最後一點咧就係冰箱前面最好就有一個水位，咁因為咧水就代表就能夠源源不斷咁樣入到我哋嘅保險箱裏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冰箱就講到咁多，屋企裏邊仲有啲咩地方你係想知道嘅？我哋下期再見。